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啱先就做完一個豬牙治療啦。咁其實有唔少朋友問我，佢話鄧醫生，我好驚做手術啊，好緊張。咁依家就同大家介紹一下，我哋點樣可以緩解一下大家一啲緊張嘅情緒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首先背後一幅好靚嘅一個風景畫啦，海邊嘅海景啦。咁大家喺做治療嗰時候，其實可以見到後邊呢個咁靚嘅景啦，其實可以一定嘅程度緩解到你嘅嗰個緊張嘅情緒啦，心情亦都會變好啲嘅。咁第二個咧，大家可以仔細聽下。係有啲背景音樂、輕音樂喺度嘅。咁我哋成個過程咧，患者都係清醒嘅，佢可以聽住呢個背景嘅輕音樂啦，跟住可以慢慢放鬆佢嘅情緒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仲要準備咗兩個呢個減壓球啦。咁如果你有緊張或者覺得痛啊嗰時候，咁你可以捏一捏佢。咁成個過程咧，你會覺得好好舒緩啊，好輕鬆，覺得好減壓咁嘅情況嘅。咁當然啦，因為我哋呢個係一個非常之輕嘅一個局部麻醉嘅治療啦。咁喺我哋嘅允許之下咧，你亦都可以帶自己嘅手提電話入嚟，自己玩下手機、睇下視頻啊，或者玩下遊戲啊，都 OK 嘅。所以其實呢啲所有嘅措施加起身咧，我哋想做嘅咧就係令到患者佢唔需要太緊張，可以喺一個比較輕鬆、比較舒服嘅環境就可以接受到呢個治療噶啦。OK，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